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個肉丸海帶湯啦。準備半磅肉碎，2條葱，海帶少少，維生素1嚿仔，跟住陳皮。陳皮用1/3就夠啦。而家我哋切咗啲葱同陳皮先。再切分細粒咁撈勻佢咁樣，就等佢粒粒都有陳皮嘅香味啦。海帶太大塊，我哋將佢剪到細細。洗一洗佢先，好，我哋用個煲呢，先煲海帶先。我呢度大概2-3碗水度，將啲海帶放落去。跟住拎過去爐頭嗰度，先煲啲海帶先。跟住呢，清理下呢嚿維生素嘅皮先。我要戴返對手套，唔知點解呢，佢揩到佢嗰啲鋭啊，會痕㗎隻手，好似啲污咁啊！所以呢，我要戴返手套先嚟睇開佢層皮，應該係啲潺啊呢啲，大家睇係咪呢？有啲潺，所以揩到啲皮膚呢會痕，嗰啲污都係咁噶。將佢切碎佢，真係嗰啲潺又滑。你鍾意嘅爛晒嘅可以用機攪嘅，但係呢就係咁樣斬2下嘅就 OK 噶啦，因為你整熟嗰時呢，佢都腍晒噶啦。跟住啲肉碎呢，放啲豉油落去先，放少少糖先，跟住放返少少鹽，少少生抽，少少生粉，再放返少少酒。少少油，攪勻啲肉先，加返少少胡椒粉啦。太多啦！而家呢，就撈返嗰啲維生素落去啦。哇！真係好多潺，再撈返勻佢。哇！滑咗好多喎，加埋啲葱同埋陳皮落去，最後加返個雞蛋落去啦。
再加翻少少生粉落去，因為佢太散啦，啱先加得唔夠多，而家要加翻啲，因為佢都唔成一個，係咪？咁樣蒸就 OK。但係而家我哋係整一個個嘅話，就要加翻啲生粉。喂，真係唔聽使嘅左手。OK 啦，就係咁啦。我陣間用羹潑落去啦。海底煲到都差唔多啦，煲廿零分鐘都 OK 咯，10零20分鐘都得噶啦。我放翻2片薑落去，加翻幾粒豆腐，再煲翻滾佢。而家我放2羹麵豉醬。日本嘅麵豉2羹，細羹，調開佢先倒翻落去嗰啲湯落去咧，因為佢成嚿。咁樣係咪好似日本嗰隻麵豉湯呢？幫我試下夠唔夠鹹嚇？唔係咁夠鹹，我要加翻少少鹽，放翻少少鹽，咁樣就有晒味道啦，滾晒啦。我依家將啲肉丸放落去啦，我用2個羹。好，放住咁多夠啦。而家再嚟試一啖湯，實好美味嘅啫。正啊！放翻少少白糖 ，OK。得咗一個海帶肉丸湯，簡單快脆，又一個湯啦。跟住不碗起嚟先，肉丸唔錯啩。OK， 一個海帶肉丸湯，今日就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Aloha and mahalo， 鍾意嘅唔該 like 或者加關注啦。喜歡的給個讚，或者
或者加关注。今天就分享到这里咯，拜拜，下次见，拜拜，下次見。執返嗰啲蛋殼先。